OK，依架車好似唔載人喎，呢個唔載人，真係話佢係黃白蛋。好，OK，而家緊車，緊咗好耐啦，你緊咗2年啦。OK，我哋坐住緊先。而家係超級熱，我睇1個分鐘先。車嚟啦！你冇分鐘嘅？冇喎，嗰隻佢冇車喎，我可以肯定落緊字。冇得入就冇得入。點解冇跑？真係應該係呢度，係啱。跟住緊車，即係冇咩規則，係好煩。嗰邊，呢個啊，喂，你架車，佢唔緊人嘅喎，唔再下㗎，會排兩啟。你做地黐咗，架車幾？繼續輕貼先，我做輕貼先。OK，跟住呢個，而家我做咗輕貼。跟住我死咗，有車。唔使啊！冇出咁多。今日行嗰啲唔係山路咩？係啊，但係今日凍啊嘛。今日真係凍啊！今日好凍啊！臭啊！你個衫，哇好臭啊！你快啲沖啊！點解你咁臭？唔出汗咁臭啊！條線好唔好用啊 ？OK 啊，都係好快啊！我其實我唔需要喺樓下啊嘛，樓下啲零食貴。好過紫色嗰條。你覺得好過紫色嗰條？係。點解咧？點解？因為短啲喎，冇咁
即係紫色嗰條慢啲嘅。嚇！紫色嗰條仲唔夠呢條快啊？啊咁我用紫色嗰條啦，我覺得紫色嗰條都好快喎。嚇！我知點解，因為你知唔知你呢部機咧嗰個電容量係大啲啊？係啊，比起正常嗰啲機係大啲。嗰陣時你買你冇話啲電好快脆玩完嘅，跟住佢呢部嗰個容量係大啲嘅。係啊。你唔覺得你呢部機冇咁快，咁快少電嘅咩？係啊。因為你個容量大啲咯。你係可以可能入邊嚿電大，內置電大嚿啲，或者可能個容量大啲嘅。我記得你呢部機個容量係大啲嘅嗰時。你今晚都食咩？OK，誒？你有冇食藥啊？呢個冇。今晚先食。你有呢個唔係早話食咩？你有冇搞錯啊？ OK，你唔聽話食藥。有啫咯。你食咗嗰啲藥你冇眼瞓？先唔好走。OK，我死咗先。OK。OK。等先，我啱啱嗰條我交車啦。
喂，你唔好咁啦！OK，你邊條火車你呢個成個黐線佬咁樣。 ？OK，咁嘅咧冇用。OK，都唔知邊度學翻嚟嘅。嗯哼，嗯哼，你個係咁啦，我冇收你手機啊！我同你講。佢超女狂。有佢用呢個。OK。如果你想睇嗰啲，唔係我講錯嘢，我諗下。如果你想睇嗰啲呢個片嘅話，咁就播3000個訂閱，咁我即將會播。OK，高集。呢樣該即係你係唔會睇集。OK，喂，唔同我一齊做。你啲班入去，你啲衰仔。OK，3。天有啲凍，開大電風機。OK。咁如果你想睇嗰啲片，咁就訂閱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有時呢個發生咩事？你應該開唔到咪？話下次你想再睇過去，咁就訂閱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快啲上列車！喂喂喂！嗰啲有車。嗯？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